你自己，我覺得你高咗，我都覺得你高咗。唔係，我平時都着呢對鞋啫嘛。係，都係佢一直都着呢對鞋。今日好明顯佢高。你之前幾多 cm 㗎？我以前係171嘅172.5，真係㗎！佢話成年人真係會高啲㗎，係啊，係會高啲㗎，因為佢個背脊扯直咗㗎，背脊扯直咗啊，俾佢能量。如果18歲以下咧，最高可以高到5公分添。5公分啊？係啊，18歲以下。所以你如果你仔仔女女啊唔夠高嘅，你拿衫俾佢着，10歲以上着得㗎啦。係。即係幾正啊！好，真係扯高咗，我都覺得佢高咗。咁做咩好似你高咗嘅你嗰個？我係游完水之後無端一度，我點高咗1.5公分。係咯，然之後跟住我自己覺得點好似高咗咁樣，即係體型唔咗啊嘛，只有係啊，係會高咗㗎，好多人都反映俾我聽高咗。阿金老師金太佢都高咗，因為佢就係有少駝背嘅，微駝，咁咪一直咗。可能係拉直。啲人就問佢話：你睇做江太即係金太，你做咩高咗嘅？問佢好多人問佢啊。佢自己都話我高咗，佢自己都話自己高咗，係真㗎，嚇死你！係我都感覺到呢樣嘢。即係佢教授成日話着咗會高咗。